BB 仔喎，哇！食下上牛先。運算咯啊！回程又嘔啊陰公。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《復活醬遊記》。呢一段係我哋濟州4日3夜 vlog 嘅下集啊。嚟到第3日嘅朝早，又同復活醬太太練下車先啦。喺度提有興趣嚟濟州自駕遊嘅朋友，韓國嘅交通規則呢，紅燈係可以右轉嘅，當然係行人優先或者路面冇其他狀況啦。另外，關於泊車，基本上嚟得濟州大部分時間都係喺郊區嘅，真係完全唔需要擔心車位嘅問題。等埋復活醬太太慢慢泊好架車先啦。Oh yeah！早晨，我哋又食嘢。早餐食鮑魚粥同埋鮑魚飯，正。最開心就係每日瞓醒都有鮑魚食。啲鮑魚今次係好爽，但係唔硬咯。呢個食親啲鮑魚都唔硬。係啊。I guess you better than 好中意我呢個。我好中意。我諗係唯一一個地方係餐餐都覺得好食。即係日本有時都未去。我隨便揾一間好食，真係好食。專心食嘢先。Hello，我哋嚟咗呢個981 Park 啊，濟州最熱門嘅主題公園啦。咁佢出名嘅地方咧就係玩呢一個重力賽車啊。同埋點解佢叫981 Park 咧？個981咧就係講緊地球重力加速度嗰個數值啊。好啦 ，Let's go， 我哋去玩車啦。Let's go，Let's go。我呢個係2025最快嘅人喎。我嚟喎，下一張就係你嘅時候，你可唔可以 key 翻你個樣啊？好，你到時好啊，俾幾秒去 key 翻我樣先。呢個重力賽車場咧，總共有3條賽道嘅，門票就包咗我哋每條賽道可以玩一次。而家抽翻第2條賽道俾大家睇，因為呢條賽道係我同復活醬太太鬥得最緊湊、最激烈嘅一 round 啊！佢喺馬路上揸真車就好新手，玩嘅話就一啲都唔漏手。紅燈前。紅燈前。OK，let's go。3, 2, 1。Let's go！ Let's go！ 嚟啊！攞條最靚嘅路線先。哇，風車好正啊！嚟啊！哇，係咪冇加速啊？最好嘅路線係點啊？睇個邊歐先啊！哇！呢個最高呢個。
哇！佢有趣嘅地方就係因為佢冇得加速噶嘛，嚇，咁只能夠係你決靠食定內彎係啊，係真係揀100% 揀條路線係好唔好咯？咁你全程都唔落 brake 㗎啦，基本上係啊佢應該個承受到個左左右右唔反車㗎嘛點。樣可以創造到最快咧？ Then you press it and then put input and change. No limit in gate. So no limit to lead. No limit. Right? 我哋會唔會唔同 team 㗎？定係全部 random 咯？嚇嚇？喂！你射我做乜鬼啊？喂！你有冇望入去呢度啊？佢有個綠色，如果打中有綠色嘅喎，即係你望入去個鏡度咯。係啦，喂，你咁行下先。死咗添，我已經死了。哇，攰啊，好重啊！有冇嚟啊？我哋啱啱玩完個槍 game 啊 ，Pro Arena， 佢個 app 會睇埋有幾多分嘅喎，即係你殺咗幾多人啊，射中幾多次啊。我覺得呢個係我幾中意嘅，即係我甚至乎中意呢個多過賽車。即係賽車係追求刺激感係好玩，但係我覺得呢個係智力啦、體力啦、敏捷啦，都係要考嘅。唯一唔好就係個場咧，我覺得就太細。咁佢每一場咧就大概20-30個人，所以係比較逼，同埋好似即係你點樣屈機都係會射到人咁樣咯。即係嗰個場地，如果你係設定可能8至10個人啊一場，咁樣會好啲咯。如果唔係你行到邊度都係有人，係啊，你變咗啲障礙物係冇意思咯，因為你點匿都係有人啊嘛。我自己覺得係如果玩咧就盡情投入玩，即係唔好，因為有啲歐巴咧佢係企住喺死守一個松寧啦，跟住之後就係咁屈啲人，即係經過就會射佢咁樣。咁我自己就唔係好中意咁樣玩嘅，我覺得咁樣好似即係唔係真槍實彈，你真槍實彈就梗係咁樣去捕人啦。但係如果你想 enjoy 個 game 嘅話咧，我覺得你真係周圍走咧，嗰個趣味性係會高好多嘅。所以我而家玩到都傻晒氣咯。好啦，我哋得未啊？去下一個 game。好，下一個 Bye ，Let's go。啊，原來你拍緊啊，唔好意思。嚟到呢個室內體育室啊，呢個區域咧係好似一個大型嘅機鋪，但係所有嘅遊戲咧都係圍繞住運動嘅。我哋張門票咧就包咗可以揀3個遊戲嚟玩，我就中意踢波嘅。第一個梗係揀足球啦。哇！哇 ！Miss 啊！射到咁飛機咗 ！Miss 啊！穩陣啲先，掃把腳先。第二次。好嘢！射唔射啊？我梗係唔射啦，咪識射啊！嚟啊嚟啊嚟啊！啊！嚟啊！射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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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射邊啊？唔識啊！嚟嚟。咩啊？係啊，嚟一腳啦！我唔識射。嚟啊！啱。好，射埋啦，射埋，拉少射啦。射埋。呢個係賽車模式。
佢另外有個觀光模式揀，應該係好慢俾小朋友玩嘅，玩咗話極速慢。太分咯，但係好痛。我真係笑死啊！我係俾呢隻 game 玩到我笑死咗啊！成個過程基本上除咗笑之外，我都冇乜嘢可以做得到，仲要加埋我個神隊友，唔知點解佢成日都 fail， 明明啲動作都唔係咁難啫，唔知點解你睇到啦，佢又 fail 啦，成日都過唔到。其實呢個 game 真係好好玩，我好推介大家一定要試下，但冇辦法，始終係講求合作性，隔離嗰個過唔到，你都唔使諗住玩。所以你睇下我笑到已經咩都做唔到啦。如果有得重新俾我揀，我會選擇玩2次呢個 game， 極力推介。哇！我哋上咗嚟呢個高地，氣溫急降，突然得返-1度，唔知夠唔夠衫。喂，我識呢個字喎。呢個人 book L， 人 book L， 即係山字。好叻！琴日喺山房山就係人 book L， 跟住乜嘢人 book L 咯，山房山。我唔知點讀，但係我知佢係山字咯。犀利！哇！好痛，切舌流鼻水。行啦，我哋去呢個1100高地啊，海拔1100米嘅高地，好大風。幾多度啊？而家係-1啊！我哋着唔夠衫啊，其實。我好夠喎，你夠啊？我件 North Face 防風噶。但係你牛仔褲啫喎。裡面仲有一條。你裡面有啊？點解我裡面冇喎？係咯。嚟啊！哇！前面都結冰喎。救命啊！但係好靚。哇！唔得，我耳仔都有啲痛啊！哇！寒風刺骨。哇！隻手有啲痛啊，真係好似負荷唔到喎。你要揸機喎，佢冇手套啊佢。冇戴手套啊！仲有你啲衫完全唔防風。好靚好靚。係咁喺度時時縮縮。哇！好大風，好痛啊！哇！唔得啊，隻耳仔好痛。我流鼻水，好似噴咗啲，我呼吸就先睇啲教育啊！快啲啊！教咩啊？好凍啊，唔准睇啊！使乜折返啊？喂，我隻手好似紅咗啊！喂，真係喎，我隻手紅咗啊！好傷啊！喂，唔掂喎 ！shit！ 喂，閃啊，不如〜哦。會唔會甩㗎隻耳仔？我隻耳仔冇紅啊！耳通紅有啊！真紅啊！凍傷啊！凍傷啊！ Oh shit！ 唔掂唔掂，我飛咗啲鼻水出嚟。要撤退，我哋裝備不足，上咗呢個高地，好凍啊真係。但係其實好想行咯，頭先好靚，不如我哋跑啊！唔行啊！咁樣我哋摁下咁樣行啊喂！有冇熱啲啊？大啲。唉 ，OK 啦，黐孖筋嘅呢個。撤退啊！我哋嚟咗5分鐘，撤退。5分鐘。對唔住啊各位，我哋放棄啦。行乜鬼高地啊！我哋落去行 supermarket 算啦。
但頭先咧見到有兩個阿豬媽咧，黐線，一個就係着緊中袖，就咁一件外套薄外套就行咗入去。佢行10秒就玩啫，如果佢行多2分鐘，應該都玩完嘅咯。人哋分分鐘完成到成個路程喎。唔係啩？即係我哋呢溫室小孩先頂唔住，一紅晒我隻手。你 City Boy City Girl。晚飯時間，其實今次呢一間燒肉我哋係第一次試嘅，之前嚟咗2次，我哋都係去一間海景嘅炭火燒燒肉，嗰間我哋係好推薦嘅，但係始終去咗2次，所以今次都想試下啲新嘢。嗰間嘅詳細地址我哋就會擺咗喺 info box 嗰度，你哋可以參考下嘅。就嚟到日日都話食清淡啲，係越食越重型系列啦。食燒肉。而今次呢間呢，我哋係隨機揀嘅，我哋就喺 Naver Map 嗰度睇下邊間評分高就揀邊間。結果入到嚟見到全部都係本地人多，咁我哋都好放心。而家睇返我都覺得好回味啊！揀燒肉嘅話，如果你2個人，我哋會建議最起碼係400至600 gram 開始。咁如果你大食啲呢，可以600至800 gram。咁佢哋個套餐裏面呢，一般都包埋唔同嘅部位啦，有唔同嘅肉嘅。咁唔使講啦，一定有歐巴幫你燒埋㗎。好脹喎！嗰一嚿點話沙片，我沙跟住擺落呢個鹽嗰度。雖然叫咩葉？我都唔知佢叫咩名。係包生菜嘅啫嘛，呢個係葉咁樣。葉葉。好香唔係，好酸味味嘅，好刺激味。唔好意思，我真係吞緊口水。如果你問我濟州最好食嘅嘢，我一定係推介濟州黑毛豬，冇豬騷味，一啲都唔油膩，你哋一定要試下。如果你同我哋一樣嚟過濟州好幾次，玩到已經唔知有咩好玩，我強烈建議你試下我哋呢個釣魚 tour 啊，喜出望外㗎！但講明先，請你哋一定要食雲浪魚。早晨啊，咁多位。早啊！好天啊，今日。最後一日啦，我哋今晚就上機。好癲！我哋今日去釣魚。本身個 tour 係琴日嘅，但係琴日因為天氣嘅問題，就改咗期變咗做今日咯。所以就變咗最尾嗰日先嚟呢個 tour。10:08就上船啦。咁個 tour 大概去到2點半咯。咁我哋夜晚6點先去機場，所以就 OK，可以繼續玩到呢個 tour。尋日太大風啦，同埋陰天啊，所以不宜出海。但係咁樣反而好好。琴日就去咗981拍，今日嚟釣魚係啱晒，正。希望今日收穫豐富。Let's go！Let's go！其實我哋2個都未試過出海釣魚，但係船長會準備好晒每個人嘅魚竿、魚餌，亦都會詳細解釋成件事應該係點樣操作。所以好似我哋2個呢啲絕對新手都可以放心報名參加嘅。而家就睇下船長示範下先。哦，咁就跳咗上嚟啦！咁簡單嘅？我哋賺咗一條魚。喂你啊！首先要鬆咗呢個，鬆到佢自己會停，跟住拍返，跟住兜圈。冇啊！唔知，再嚟啊 ！OK， 放咗。
停咗，跟住海浪嗰個情緒有真係因為啲魚唔係好大條，所以係同啲海浪差唔多感覺。希望你有似有咯，你依家呢個感覺，睇你條魚竿。係啊，乾緊啲好，副會長先生第一條魚，好期待啊！我都好期待啊！耶！有啊！喂，我有啊！BB 仔喎，哇！你幫我影相啊！食下想嘔添。嚇你想嘔？嗯。你暈船浪啊？大鑊啊呢鋪！其實復活像太太出發前又問我食唔食雲浪丸，我心諗成世搭船都未暈過船浪，使乜食啊？你哋有啊！哇！你咁勁嘅，我真係影相，影相啊嘛！好，拍片啊！有啊！好彩復活像太太冇事咋，因為佢都跟我一齊冇食雲浪丸。如果佢都嘔，我真係害死佢。佢又真係好犀利，成架船有6個人報名，得佢一個可以由頭玩到尾。大佬真係幾大鑊嘅。回程啊！我已經釣咗10幾條魚，但係其他人都戰敗。你好嘛？回程又嘔啊！陰公。呢個係我釣嘅魚，其實我哋釣咗係我啊，佢冇出過力啊，釣咗10幾條。我冇咁熱，我但因為真有。但係太多啦，食唔晒，跟住俾咗隔離個 pair 情侶，隔離台啊！佢而家係，呢個係 sashimi，試下先。有試咗第一味。哇，勁爽，超好味。20粒星唔係買翻啖飯去，係真係好好味。你快啲試下，你快啲試下。真係好食，係啊，真係好食，質地係爽。超新鮮，但有咬勁，係啊，好香。平時俾錢都冇得食呢個咁。好食。呢個係阿豬媽嘅食法，佢話攞塊菜啦，跟住畢個飯落去啦，加嚿蒜，跟住之後呢個魚、wasabi 啦，再點呢個，基本上台面嘅嘢都要擺晒落去啦，簡單啲嚟講。係。跟住再呢個醬，係捲得好稠面飛晒出嚟，你食啊！我中意飲熟多，我都係。我要食。
一亂個位置。你問燒魚你一定正住啦。嗯，要打現就呢方面嘅情況有隻老婆黐嚟食喎，黐嚟咁食。三角形金吉咖啡。哇！食翻啲暖嘢，舒服翻啲啲，亦都嚟到旅程嘅尾聲啦。我哋去埋呢一間 cafe 飲杯嘢，食少少甜品，跟住就會出發去濟州機場返香港啦。最後都想喺度講少少感想。上集提過，我哋係第3次嚟濟州旅行，完埋呢一次旅程，我哋依然係咁中意呢個地方。另外都有啲以往去過嘅景點，好想推薦俾大家，但係今次冇機會拍到片。例如係成山日出峰、牛島、新昌風車海岸、草泥馬牧場，其實真係好多，真係講唔晒。我將曾經去過值得推介嘅地方嘅資料，全部擺晒喺下邊 info box， 希望方便到大家 plan 濟州嘅行程啊！總括而言，濟州係一個適合情侶、家庭、親子嘅度假勝地。無論你中意吃喝玩樂定係遊山玩水，濟州都是一個好地方。呢個係花湖啊，跟住佢呢度signature跟翻佢個 building 嘅形狀三角形朱古力，同埋呢個藍莓蛋糕。喺度預告埋，我哋已經買咗下個旅行嘅機票啦！我哋將會去蘇格蘭露營車之旅，我哋下個旅行見，拜拜。